做瑜伽咁樣，一個人做有啲悶嘅。我記得有啲煎排埋一齊做雙人瑜伽咧，係可以促進到感情嘅。見到瑜伽就即刻知道同拉筋係好大嘅關係。冇啊，鬥唔過啊，唔係好鬆嗰隻。大家埋位，大家埋位。嚟到巴黎第3日咯，你哋咁經過呢2日都好多時間相處咧，應該對好多其他嘅參加者咧加深咗好多認識啦，甚至乎我發覺當中有啲咧已經鎖定咗 target 啦。嗱，嚟緊落嚟咧，今日會玩2 round 嘅遊戲嘅，嗱，贏咗個就可以揀一個對象，同佢就係第一次可以話正式單對單嘅約會。咁你哋12個人分組咧就分6組嘅喎，點分咧？抽個波，抽啦！戀愛先收條件就係緣分啊！想同自己心儀嘅對象 dating， 睇咗有冇運先啦。好啦，而家睇下究竟你哋啲顏色點 match 啦。咁嘅局面，有人運氣似乎麻麻地噃。OK， 唔該晒。嗰個唔係面黑，而係咧，我係聽到一首歌《命運》。喺呢個活動之前咧，我都有10萬個組合自己有諗過嘅。我係細估唔到我最 worst 嗰個情況係真係發生咗。我簡直係預言家同你講。我估唔到啊！我亦都估唔到我會抽到 iPhone。我超詫異老實講，因為可能曾經有啲誤會，令到大家處於一個好尷尬。因為直情尷尬到一個點係我哋前後腳一齊行翻去啦。我哋一句説話都冇講，我哋好似都唔識咁樣。不如呢個節目名叫 Boyscation 咧，叫 Jason 爭決賽算。我唔係好想同佢一組嘅啫，因為我同佢好 friend 啦，大家都知道啦。佢拉得咯，我唔拉得。你睇下，我最盡。我幫你拉。奈何我就抽到呢張籤，可能好多其他嘅參加者好想同佢有呢個深入接觸，但我唔想。好啦，呢個時候咧最重要就梗係請個瑜伽導師出嚟啦。我邊係識瑜伽？先嚟個熱身動作，背貼背，難唔到你哋啊 ！Right side，諗如果你哋唔係用抽籤方式，我都會有 second plan， 就係同阿 Kelvin 同一組嘅，即係我哋已經一開始已經企埋晒。如果自由分組嘅話咧，我哋就可以一齊。結果咧，我係同阿 Lori 一組嘅，但係佢係超級貼心咯，好彩有佢。加粗啊，佢開唔到隻腳啊！好，打側先。邊個敢同佢做啊？打側先。體驗到俾一個超級暖男帶住做一個瑜伽 session， 我覺得已經好值得。瑜伽果然係啱醫保咁 calm 嘅人。望下隔離嗰啲，好似唔係好認真喎。佢啲內膽咧，着多咗條底褲咯。佢平時係出名話嗰啲唔着底褲嘅男人嚟嘅。好彩我哋特登，我知道會走光，所以着一條底褲啫。If your partner say, "Oh, it's not enough for me," so extend the legs forward and lay down on your hand first. Oh my god. 3, 2, and 1. Release. 咁啊，而家導師 Ari 咧就會係示範一個咧難度高啲嘅雙人瑜伽動作。你哋6組咧一齊跟住做，然後睇下邊3組做得最差，甚至乎咧 hold 唔到咧就會被 foul。剩翻嘅3組先進入下一 round 嘅比賽。Oh my god！ 呢個會嗌救命呢個。Both position. 1 and 2. Hold there. 好似得 OK。好難喎呢下都。咁叫難？話明係爭仔賽啊嘛，唔出大力點得咧？唔使急嘅，最緊要做到。你哋 Kelvin 呢組要入翻去上翻去啊！好，而家每組都做到。喂 ，Lori 好勁喎，做開瑜伽喎真係。好級。Anthony Stone 嗰組已經被 foul 啦。有冇人甩？有冇人甩？喂，Justin 唔得啦 ，Justin 嗰個已經唔得啦，收咗第2組啦。依步都唔啱咯喎，都甩咗啦。OK， 冇啦。
完成咗啦！玩瑜伽我都係心態都係輸贏唔重要嘅，但係我 partner Kurt 就好想贏，咁所以我就絕對配合嘅。咁即係咧，而家順利晉級嘅咧就係 Nelman 同埋 Tyler， 阿 Kurt 同阿 Kelvin 竟然啊，同埋仲有 Kendrick 同 Ivan， 哇，好嘢！咁啱喺 yoga 嗰方面，佢自己會有特別嘅訓練咁樣，咁我覺得呢樣嘢係真係幫到㗎。我今日好開心㗎，其實，即係我去到最嬲尾，我竟然贏啊！望下個賽果，呢場爭仔戰睇嚟有排玩啊 ！Thank you，Thank you。嗱，感情世界咧，往往咧就充滿好多競爭啦，同埋較量咁，所以我哋要繼續較量落去啦。嚟到 round 2啦，你哋嚟到海灘呢一度咧，犀利啦！呢個係力的表現。咁一間咧，你哋要分兩組，首先咧就係被摟過3組嘅6個人咧要入嚟啦嚇，鬥快將其他人咧拱出呢個圈出邊。咁咧，我哋會分排名嘅，我哋要分出咧你哋每一個嘅排名，由1至12，即係分兩組玩啦。最後知道1至12嘅排名咧，最後勝出個1咧就可以開始揀約會嘅對象，而被揀咧係唔可以 say no 嘅。好啦，咁而家咧我哋請摟咗嘅3組，你哋呢6位準備啦。冇人喺我手上係逃得出，即係只要我肯搬喐呢個人，我一定搬得喐佢。除衫嘅時候 ，Jason 真係扮晒嘢佢。佢話冇啦冇啦，冇除住啦。我係好唔中意鬥到你死我活啊！我係唔中意有呢啲衝突嘅。雖然胸口有2團肉啫，但係喺呢個遊戲上面幫助唔到我咁樣，胸口嗰2團肉。我驚佢一追就 stop 跟佢。啊唔好啊！睇下點樣。Jason，I love you。你覺得邊個會最後咧？好難講，佢哋全部都係用 Jason 嘅一定，我肯定。慈姐就捉到佢哋啲路啦，一嚟梗係掹個大熱出去先，睇下 Jason 個身形俾人針對，好應該啊！1、2、3，開始！哇！順住嗱，佢未㗎，總之要成個人離開咗個圈出邊啦。我哋咪幫佢。OK， 12秒咋？係唔係路啊？平時踩咁多爆機單車嚟托咩？咁佢哋係有夾過先擁 Jason， 但係我覺得 Jason 真係空有呢個星星嘅身材嘅，因為佢真係太容易擁啦。我一睇哇，太快啦嘛，輸得5秒唔夠就輸咗咁樣。可能係覺得我都唔需要有選擇嘅權利，都會有人想揀同我去做嗰個活動咁樣，咁佢就令到我變咗第一個要摟出局嘅目標。串嘴得你啊！咁又係嘅 ，Jason 喎，梗係等人爭㗎啦。佢輸咗，喂，仲有5個，你哋繼續啊！我建議大家唔好搞我住，我建議搞佢先，因為佢一定走唔到。真係你最強。本身有同 Jason 講嘅，如果唔係6個咁樣大亂鬥咧，我都話我哋可能要手式攻擊，一齊攻擊阿 Lori 先嘅。都係想擁我出去嘅，咁但係我又真係好勝得太誇張，唔想輸啊！我完全冇諗過要放棄。哇！好大！哇！好恐怖啊！哇！好刺激喎喂！我知道好攰，我唔想因為自己呢一下撐唔住而冇咗我要嘅機會，所以我好用力。Boys Station 2下弦格鬥戰，強中之強嘅 Lori 成為魚魔們嘅集體目標。呢個好頑強，呢個選手好怪嘅。
我真係好佩服 Laurie， 佢真係好犀利，因為我哋由初頭3、4個人抬佢都抬佢唔喐，或者完全係拱唔到佢咗轉，佢真係好犀利。下盤非常之穩當。呢個好壞。醫保你永遠喺隔離嘅啫喎，你唔參與嘅。醫保你係咪評判嚟啊？今日你做裁判啦今日。醫保你完全諗住乜都唔做啊？我知道呢一個遊戲其實係等佢哋鷸蚌相爭就可以漁人得利，即係一開始可能頭幾分鐘佢哋一定會出盡力去贏㗎嘛。咁等佢哋用晒所有力，跟住我就可以再同剩低嗰個鬥。喂，好叻嘅醫保，完全由得你哋鬥生鬥死，留翻啲力。唔係喎，呢個係佢隊友嚟喎，你呢個容易搞啲先。都搞隊友先係咪？係啊，都係幫佢嘅。走啊，醫保，走啊！哦，你自己退出 ，Anthony 自己退出，剩翻4個。掉我 Laurie 出去嗰個 ring 嗰度啦，其實好多腳啊，好多身體接觸咧，其實佢好用力啦，好容易傷到自己嘅。我唔想喺一個玩嘅情況就係因為揀人而會俾人踢到塊面啊、個嘴啊、嗰個鼻啊諸如此類咯。你退出埋我哋唔使玩嘅。你有目標我俾你，我真係唔夠你推，我自己走。喂，加翻佢啊！冇辦法啊嘛，我都弱質纖纖噶。Laurie 都好，其實好吸睛嘅，佢都練得好大隻啦，好似一個人頂3個咁樣，係保護阿 Ebo 咁樣，其實都幾 man。Laurie 保護住我，佢又企喺我前面幫我擋住啲人去攻擊我咁樣，好 sweet， 係一個好好嘅對象啊！佢係。我自己走。喂，加翻佢啊！咁樣冇啊！喂，咁你2個玩，不如你2個自己玩咯，我出去。就喺呢個時候 ，Laurie 捉住個最佳時機進擊啦！我寧願俾你贏。哇！呢個同歸於盡好嘢。最尾都係輸經驗啊，城府唔夠深，俾阿 Stone 呃咗埋去。我喺呢啲男子氣概就會湧出嚟嘅，我就會好大，大家都俾我震驚咗，見到咁大。我知道呢一個遊戲其實係等佢哋鷸蚌相爭就可以漁人得利。鷸蚌相爭就可以漁人得利。睇完個 game get 到啲咩？咪就係你哋班人個個出到咁大隻，最中意係托咯。想贏啊，靠個腦啊嘛。Tyler 好高啊，應該佢有先天性嘅。唔係，但係因為隻腳又細啦，因為唔係我哋係咪平衡力唔夠成日仆街嘅？其實唔係嘅。我買阿 Kurt 咯，我覺得佢有佢嘅好勝心，啲好勝 Gigi 特別勁。今次嘅對手都好強勁，我決定大蝦細。如果可以揀到阿 Kurt，我會揀阿 Kurt 嚟挑機。一陣間全部都撐追成。輸咗啦你，係咪都要扮下啲弱勢？你收等你掉以輕心先。我一定踢咗佢出，我就算贏唔到我都踢咗佢出去先。天啊！一陣間點我都唔會俾你。一陣間咁多情敵嘅咩？又唔想承認爭佢，但係你明唔明啊？你明唔明啊？明啊！直接啲講，呢場就係 Jason 爭奪戰。OK， 聽住啦，3、2、1，開始。而家各為其主啊，正話唔同，我正話大家針對 Jason。而家係情敵之爭啦。Kurt、Hendrik 同埋 Ivan 係主要都係呢3個啫，係咪？嗯，夠唔夠啊？唔係，夠㗎，夠㗎啦。大男人，扯頭髮，扯頭髮。哇！阿 Kurt 突然一下猛攻。扯頭
冇頭髮就我買阿 Kurt 咯，我覺得佢有佢嘅好勝心。既然大家都夾公樂嘅時候，我點解唔攬住一個人攬炒咧？我知道阿 Kendrick 其實好中意 Jason 嘅，兩個人爭嘅下場就係咁慘。哇！好緊張 ，OK， 好緊張，哇！我以前小學學過跆拳道，學咗6年，咁樣去到中1嘅時候就到紅黑帶咁樣。哇！咁快嘅呢一組，嗱我都話 Tyler 有機會㗎啦。你睇 Ivan 嘅表情，邊個阻我揾我嘅男人死？邊個想做第一？哇！佢哋夾，哇！玩之前就係要爭取贏咯，贏咗就可以有選擇權揀邊個一齊去進行活動啊嘛。咁我就諗住揀 Kelvin 咁樣一組就。Neilborn 心中嗰團火燒到縫縫聲啊！即使俾兩個猛男夾攻，都堅持到底，因為佢個目標只有一個，就係 Kelvin。喂，但係 Neilborn 都好玩㗎，冇錯。呢個局面僵持咗3分鐘之後，慈姐終於忍唔住。先分開。係啦，再嚟。包括埋我，所有人都 feel 到 Neilborn 嘅決心。平時最錫身嘅佢，居然為咗呢個信念寧死不屈。哎呀 ，Neilborn 啊，竟然第3係 Neilborn。原來我先發現，我攞第3都有得揀人，因為我開頭以為咧攞頭2名先有得揀嘅。咁原來第3名只不過係順序啫，都有得揀嘅話，咁我就知道唔使整到周身損晒啦。你哋兩個點啊？佢哋兩個爭唔同人㗎。係你俾我，轉身。就係咁，上弦格鬥戰喺一片和諧同美好中完結。喂，咁係 Tyler 出線喎 ，Tyler 出線喎。哇，好叻啊你！慈姐咁都俾你睇到，冇計啦！睇翻個 VAR， 好明顯 Ivan 隻右腳仲喺圈入邊，所以 Ivan 係上弦中嘅上弦冠軍。好啦，恭喜晒大家，終於分出勝負啦！1至12嘅排名有啦。既然係咁咧，我哋而家咧開始呢個揀人嘅儀式。2 round 完晒，排第1嘅 Ivan， 恭喜晒！你而家可以喺後邊11個裏邊揀一個，同你一間晏晝嚟一個第一次真正嘅單對單約會，任你揀，你揀一個。其實我同 Jason 咧，我乜都冇做過㗎。我真係乜都冇做過，我冇去同佢私底下傾偈啦，係我真係未試過同佢2個人，即係可能 let's say 沙灘行下，或者係飲住酒，大家傾下偈，真係去認識對方，未試過嘅。我係想試下同 Jason 試下有個咁嘅機會。為咗一個人奮戰到最後，呢啲就係傳說中嘅愛情。好。嗰一下咧，我以為佢係真係會揀我嘅，即係佢咪整咗個即係假動作咁樣嘅。佢嗰一下都係即係玩下嘢咁啫，都鬆咗口氣咁樣嘅。你講咩啊？鬆咗口氣？你哋之前明明仲愛得黐纏㗎，唔通係因為 Kurt 尋晚呢下進擊？我哋收到風，Kurt 前一晚想揾 Jason 私聊，結果嚟到嘅時候就見到咁樣啦。喺嗰個單獨嘅對話入面咧，佢就同我講咗，其實一路以嚟咧，佢都比較覺得對我係有少少興趣，想認識多啲嘅。我其實嗰下咧，我都幾開心佢主動同我講嘅，因為即係其實我一路都講啦，我係對阿 Kurt 咧係有少少好好奇嘅，我覺得。如果有機會，我應該就唔會
暫時唔會揀翻 Ivan。我會揀阿 Kurt 咯，應該下一個。呢單嘢仲有個小插曲，就係喺佢哋私聊嘅時候 ，Ivan 咁啱行過啊。見到Kurt 同埋 Jason。其實咧 ，Jason 都幾受歡迎啊。會唔會令你覺得有壓力㗎？壓力實有，咁佢受歡迎啊嘛，咁好多情敵就會喺度㗎啦。咁但係都係做好自己咯。其實即係有時我覺得你太過 aggressive， 你要去做一啲嘢，反而會有反效果。瞓唔瞓得着㗎嘛？瞓好攰啊，瞓得着，喊住瞓咁樣。可惜掛住同 Kurt 傾偈嘅 Jason 見唔到 Ivan 呢個落寞嘅身影。其實揀 Lori 咧，我知道嘅，你哋個個都下巴跌到落去地下嘅，我知嘅，我絕對知嘅。我唔可以輸嘅呢一個信念咁強，係因為我想俾 Jason 知道就係你未必係我嘅 only choice 咯，我都會有其他嘅 choice 可以做到出嚟咯。咁而我覺得我頭先嗰個表現，我覺得我表現咗俾佢睇啦。我覺得我要 show 一啲危機性俾佢睇到咯。一個好勝，一個好奇，呢段愛情會唔會就咁越走越遠呢？排第二嘅 Tyler 到你出嚟揀啦，剩翻呢度嘅，我都掙扎緊嘅。你揀邊個？但我諗下，因為我知阿 Kurt 想揀 Jason 啊嘛，我就一定要揀 Kurt 喎。哦 ，Jason，Tyler 揀 Jason， 嚇親，無啦啦，我真係諗都冇諗過佢會揀我嘅，其實。即係今日喺沙場咧，我覺得所有順序都好神奇咯。你覺得點解 Tyler 會揀咗 Jason？Tyler 知道我中意 Jason， 我揀 Jason， 因為我都知 Jason 想揀阿 Kurt 嘅，咁我再揀其他人，我又唔知成全咗佢哋兩個自己心意又過意唔去，即係一氣之下喺嗰個 moment 就做咗咁嘅抉擇咯。簡直就係腦震盪 inside out 啊！俾上完嗰兩 pair 玩咗一輪嘅各位觀眾，我諗都係時候要唞下㗎啦。聽日六組仔仔第一次單獨約會，咁嘅牌面肯定又會搞出好多事啊 ！Happy dating，yeah！